好消息唔係預製菜啊，壞消息就係要等1個鐘啦。佢真係，如果颱風落少少雨，我哋可能都會落湯雞啊！一日雞等咗1個鐘，我覺得係講真一句係好食過 KFC 嘅。整下啲環境啦，係咪？以後生意興隆啊嘛。咁裝噶嘛？我冇錯，自從我喺網上見到呢隻雞之後咧，我就心心念念一直想食咗佢。今日就帶大家嚟一齊試下呢度美食啦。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今日真係夠晒撩楞啊！嚟到一個山腳嘅旁邊，有一間咁樣嘅餐廳啊！到步！呢間餐廳，如果你4點半唔到嘅話，呢度老細都唔會錫你，因為冇台嘅。客似雲來，好多蚊啊！有冇蚊香噶？啊，好！哇，好似細個嗰時罰抄咁。仆街嘅雞字點寫？真係好似細個罰抄咁。師傅喺度整緊雞啦，已經。佢真係，如果颱風落少少雨，我哋可能都會落湯雞啊！呢間咁嘅。大家睇到咁樣嘅環境，咁樣嘅服務態度，如果真係唔好食嘅話，真係呢隻化皮雞終於上嚟啦！實測過，如果你係4點鐘嚟到第一時間點菜嘅話，呢隻雞出現喺你面前，應該係5點半左右。呢隻雞髀，我當你係試先啦。皮夠脆，而且隻雞咧，雞肉夠鹹香啊！一隻雞等咗1個鐘，我覺得係講真一句係好食過 KFC 嘅。真係好脆啊！薯片一樣夠皮。佢叫化皮嘅，真係佢成塊皮真係好似啲薯片一樣。講真句，靚仔，如果再俾你揀一次嘅話，你會唔會咁？即係你會得閒嘅話會嚟。好嘅。隻雞炸完之後係比較嫩滑嘅，而且入邊啲肉咧鹹香，但係唔會話特別刺激到啲肉特別鹹啦。再加上佢要等一個鐘嘅 buff 嘅話，呢隻雞好難話唔好食。但係你綜合成間餐廳嚟睇嘅話咧，就真係要扣少少分。一定我咁樣聽，你成個觀感唔一樣。但係你話食其他部位嘅話，可能真係柴一啲咯，我覺得。隻雞頭我俾佢炸到化晒皮，都幾翻集嚟喎。呢個就係佢哋嘅雞胸。試過真係解唔嚟嘅。瘋狂星期4嘅感覺，就幾錢啊？115啊！整下啲環境啦，係咪？以後生意興隆啊嘛。咁裝噶嘛？今日呢間餐廳位置好偏，環境一般，而且你隻化皮雞要等好耐。但係咧，化皮雞咧雞髀咬落去係爆汁嘅，皮咧好似薯片咁脆，但係其